就6點開出，深中通道亦都陸續關閉翠亨東收費站入口。喺邊度啊？你哋？同埋雙向主線同埋收費站入口。氣象專家形容颱風華加37哇！半徑達到大約600公里，引發次生災害。利率，利率，成日都提利率啊！利率啊！而家佢阿媽邊個就同佢湊呢啲啊？佢大頭都係咁嘅，佢都話個衝去咯，我得底行你嘅咩？有月數啊！ Ini makan dinnernya udah habis sahabatku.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 Selamat malam. Sahabatku dimanapun berada, ini lagi dinner di rumahnya nenek saya bersama teman-temannya nenek saya ini. 所以咧，菲律賓一推出過嚟就冇得喐㗎啦。菲律賓買個防衛隊。喺菲律賓。真係搞到咧冇工冇晒電，你睇唔睇到人哋啊？真係啊！懶細喎。菲律賓前總統杜特爾特被國際刑事法院正式起訴3項危害人類罪。第一項控罪話杜特爾特涉嫌喺2013到2016年擔任達沃市市長期間，共謀參與19宗謀殺案。哇！而另外一項控罪就話佢喺擔任菲律賓總統期間，2016到2017年參與14宗謀殺高價值目標嘅案件。至於第3項控罪就話佢喺任內打擊毒品嘅時候犯下43宗謀殺案。國際刑事法院今年3月向杜特爾特發出逮捕令，佢喺3月11號由香港返國之後被捕，當晚立即被送到荷蘭羈押到而家。秋後算賬啦！你咁樣去。婆婆有豆腐啦，識唔識豆腐？婆婆？嚇！成日個豆腐俾佢好飽啊！戒咗佢啊！好飽啊！大嚿肉食唔晒咪唔好愛咯佢哋。好唔愛啫嘛，點啊戒食係要食飽啦！我食咗嚿已經好飽啦。今個星期簽署行政命令批准協議，確認交易符合美國法規同國安要求。對於外界關注嘅演算工具，白宮話將會由科技公司甲骨文重建，並提供安全保障。American data will be stored securely in the United States without access from China. All U.S. user data will be stored on servers operated by Oracle in the United States, protected from surveillance or interference by foreign adversaries, and the algorithm, I know this is a question many of you have had, will be secured, retrained, and operated in the United States outside of ByteDance's control. 白宮官員話，新公司嘅投資者將會由甲骨文同世界其他嘅公司組成。交易完成後，呢間公司字節跳動嘅持股量將會有陣時好食過啊！我哋去食過同阿黎明嗰次咧，係幾好味喎個個好味啊呀！唔知點解而家冇味啊？可能屋企大啲人咯。係啊！呢間啲人咧好似渣咗啊嘛，整。可能係啲唔通啲人啊。見到個廚房咧真係喺大陸落嚟嘅喎，全部都係內定嘅。法律法規、利益平衡嘅解決方案，希望美方為中國企業到美國投資提供開放、公平嘅營商環境。無線電視記者何子以前我喺皇家口做嗰陣時，嗰個師傅又好食喎。係啊，嗰個係啊，好有味啊！而家啲師傅好鬼食啊！嗰個靚仔師傅幾好食喎！阿黃問佢有咩好食啊？咁食佢隻燒豬啦咁講。而家燒豬把鬼啊，成800蚊一隻啊！你唔脆㗎我你，唉真係食死你喎！咁食法，剛剛食嗰隻好食啊，後尾食嗰隻唔好食啊！食唔到啦，都唔好食根本。為咗降低損失，更加試過用化學劑同改變播種密度，但都冇效果。有農民專家話呢種害蟲令佢損失近100都唔知點解會有呢啲蟲出嚟。係啊，整極都唔死喎，你知唔知啊？你話咧種買咁多咯，有呢啲嘢嘛。隨住受害有咩啊？增多，種嗰啲種米唔到啊，所以咧唔夠米啊嗰度。種到啲米都冇得食啊！係咯。係啊，你陰公啊！計啊呢個啊，呢個識嘅。可能啲米佢嘅呢有團隊會透過基因序列細懶細啊！種
你好肚啊仔啊！捉唔晒嘅喎，又死咁大粒喎，你明唔明啊？最 GP 死喎！過6日之後，點解無端端出咗呢隻蝗蟲出嚟？係啊，仲衰過蝗蟲啊！以前隻蝗蟲已經係真係大件事啊，時勢唔好啊！你消滅咗啦，都冇咁勁啦，點解到呢隻嘅又？上個星期三決定停播節目，係為咗避免喺全國情緒緊張喺邊度啊？真係唔係啊！唔知佢啊，真係唔知嚟㗎，唔知邊度嚟㗎。無深入對話之後，決定復播節目。外媒分析認為，迪士尼公司呢個舉動仲要大大隻整出嚟哦！所以而家啲菜唔好食啊，咁食晒人哋啲農作物啦，而家所以而家啲菜唔好食啊，好嚴重喎。係啊，仲50蚊一斤，真係難為佢哋收得人咁多錢嘅陰公。仲要收得出手喎！發呢個咩啊？咩財啊？叫做打風台咯，快！真係唔太好啊！真係。會唔會喺 Jimmy Kimmel 回歸之後恢復播出佢嘅節目？上一次口罩啊嘛，記唔記得啊？戴口罩先陰公啊，半夜都去排隊。係啊，依家唔係有菜啊！依家。引發爭議。隨後美國廣播哎呀，3嚿豆腐食唔晒陰公，哇！我食咗1嚿就仲有2嚿啊！嗯。公佈前，係你自己先識啊嘛，其他都未識夠啊。㗎，點食啊？真係大件事啊！自由受損。早前節目被禁播後，由超過400邊度食得晒啊？同話食得，真係你阿葉太真係整鑊咁大嘅嘢喺度食，貝德羅帕但係啲粉菜燒食好飽。珍妮花、安妮斯頓等。哇！舊豆腐好味啊，入晒味㗎，真係，係啊。唔係講笑啊！我食咗好多菜㗎，我都哇！仲有好多菜，好味嘅啲菜。啲粉燒好味，係啊，好彩冇拎咁遠嚟食啫，夾唔到啊，好難夾啊！冇慢慢鬧。有啊，咗佢啦，有啊，飲啊，我唔愛啊，我飲啦。飲啤酒啊，唔係飲一晚咧，一定慢慢嚟食翻佢嘅，明唔明啊？咁就可以啦。阿蘇一匹嗰碗飯好大碗啊，不過好碗大好碗飯。傻傻地啊！所以我而家好誒食飯你聽日先食飯啊嘛，晏晝唔食啊嘛，係咯，聽晚先食飯啊嘛，夜晚黑都好少煮飯食嘅㗎。係咯，食餸咯，又係。我邊度食得大房？我邊度食得到飯？飲啤酒，食呢碟嘢我已經好飽。係啦係啊，我飲好耐都有飽啊，飲咗可能唔使食㗎。係啊飽啊，啤酒有氣㗎嘛，你知唔知啊？好飽啊啤酒。汽水都係啦，飲完食唔到嘢㗎。所以我唔飲汽水乜滯，想食咗飯啊。啊！如果食到兩嚿豆腐先咪中，今晚唔使食。你聽日都唔使食啊，食飽。乜嘢？個豆腐啊講。好食啊！個豆腐我都覺得佢幾好食。聽日咧唔使食啊你，係咪？好鬼大嚿啊！見到佢而家。咁鬼大嚿。浸咗水用大發脹。唔係喎，幾好食㗎真係，我覺得係幾好食。係啊，你呢間咁樣好食㗎，真係㗎。因為佢有湯啊嘛，索咗佢啊嘛，勁喎啊！我咪唞下未食咗佢咯，唔好嘥咗佢咯。係咪有咩啊？你係咪要食咩啊？做啊做啊！我睇下嚿豆腐點。你裝下啫嘛，有得佢食下幾廿斤啦，有得佢幾廿斤。你做啦做啦，我俾你啊！哎擺呀喺，度先係啦，冇就夾俾你擺喺度。食得晒定唔得先？係先，慢慢嚟。豆係啊，豆腐同埋魚肉應該食到㗎。第時淨係買魚肉，但係你買嗰啲白色豆腐低落去咧就唔好食嘅。係啊，佢炸過唔同㗎嗱，食嘅。嗱佢唔甩嗰都好啊，炸喎真係幾好喎。食幾穩陣啊我。個豆腐真係唔錯，幾好嗰食。個豉油啊，俾豉油。夠鹹啦。好啦，唔好我落啦。鹹啊！因為個豆腐已經有豉油嘛，頭先我落晒豉油。落晒汁。唔係幾好味喎！係咪啊？我咁樣搭咗佢幾好食喎。係啊，好好味喎！咩啊？慢慢而家食埋就得啦，豆腐啊唔緊要。係啊，慢慢陣間食細啦，慢慢。唔好唔急啊！係啊，幫我唞下先，放咗半個節瓜。你唞下先。瓜同埋南瓜。啊，因為唔夠菜啊嘛。幾好啊！又叫我喺度幫佢切一半就有椰節菜。瓜，後尾我南瓜俾我半個，我冇煮俾佢。幾甜啊！嗰啖湯啊，唔幾生，我冇食過喎。未食得噃？南瓜？你知唔知啲人？頭先食咗我落咗一搞俾你都唔記得啊？嗰嚿南瓜。唔記得啊？係南瓜。南瓜嚟嘅。
隻後父冇好俾賺啲喎。南瓜低落面頭，俾佢識咗啦，佢佢食菜都得㗎。佢識咗，佢話唔識啊。地都幾好，係啊！地方環保風信號生效，華家沙清椒你 hold 住計款啲，嘅你 hold 住啲飯差唔多乾水啊，切薄幾嚿南瓜鋪喺面，我哋當菜咁撈嚟食，好食㗎，有益㗎。係啊，好食啊！佢話驚啲魚啊，哇，好大風啊！大魚咧，我哋就係水浸㗎啦。如果咁樣，呢度唔入水。啊，我哋嗰個水浸。唔係講我嗰邊，唔係你呢邊。哦，咁我哋嗰邊浸，我哋呢邊都浸啊。因為風少都冇有聲。冇魚螺啊？嚇？有冇魚螺啊？有冇頭先我冇魚唔知喎我上嚟咧，頭先我都見到落雨，但係依家唔知啦，冇啦。開始潮濕啦，有雨落啊，90幾啦，頭先60咋。我哋抽咗一次水嘅啦。但頭先60冇事啊，呢間90幾啊，依家打出嚟，咁咪應該有雨落啦，94。叫我唔理問你都唔睇啊，冇睇啊睇戲我。10月1號啊， 12月1號啊，國慶啊，唔使錢啊！係啊，唔使錢我都唔去啊！我朋友中意睇戲做咩？我中意食個爆谷啫。個爆谷好味啊！拍出要點奶㗎。梗係啦，幾廿蚊啊！我今嗰日。桶啊爆谷好味啊，攬住食。兩日可以難民，14日就緊止。國慶節啊，11號唔使錢㗎啦。我諗好多人去睇啦，即係人哋啲人冇翻大陸。戲院唔使錢啊！係啊，唔使錢係係1號啊，係1號咋？你唔好預我，唔使錢我都唔去。佢唔即係唔想啲人翻大陸啦，即係唔等喺香港啦，留下係咪先？